感受當下，玩轉地球，我哋係搞嘢。Hi， 我係珊珊，我係沙律。今日咧係第一次見面係咪？點解我哋會有呢個 channel 叫咩話？咁玩啊嘛。點解叫咁玩啊？咁玩咁咪即係 feeling 咯，玩咪即係 play 咯，咁咪即係 feeling play 咯。即係我哋一路感受一路去玩咯喎。係啊，好多人都唔知點樣感受去玩㗎。即係其實我哋係想玩，係我哋想玩嘅啫。我覺得裏邊個節目啦，除咗我哋兩個咧去心靈上嘅溝通交流，或者同觀眾嘅一啲互動啦，你哋有啲咩問題其實都可以 inbox 我哋咧。你10幾年都係解唔開嘅，咁我哋不如去探討下呢啲問題啦，一啲療愈啊，可以放鬆啊。咁另外玩嗰方面咧，其實我哋係會玩轉地球啊嘛，咁即係可以有機會出外國嗰度旅下行啦，跟住或者探下店啊，食下嘢啊，玩下啲新嘅科技又好啊。有啲咩正嘢覺得哇呢啲係冇人敢試啊，可以揾我哋去試啊。係啦，好想可以同我哋一齊 cross over 啲咩好玩嘅，無任歡迎。因為阿媽生我出嚟咧都好辛苦嘅，如果我生我出嚟咧唔去好好感受下呢個世界嘅話咧，我覺得真係好浪費嘅。非常之好啊！其實我哋成個 channel 最主要係去體驗，我哋好想去體驗唔同嘅地方啦、文化啦、玩啦、心靈啦，各樣嘢都想嘅。主要就係咁啦嚇。咁所以咧，覺得而家咧係好多人咧，可能呢一刻你係暴風雨緊，你唔知究竟揾邊個講，不如同我哋一齊 chat chat 一下。可能我哋係你嘅陪伴者都未定。我可能你以前認識嘅我珊珊或者認識嘅沙律，唔係好似你而家見到我哋咁樣嘅。唔緊要，你哋重新認識我哋嘅時候，都重新認識翻自己。然後喺我哋一齊陪伴之下，希望我哋可以一齊成長，一齊成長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有啲乜嘢想揾我哋合作咧，我哋而家好 welcome 啊 AI 食物啦，好多好靚嘅衫啦，有好多好正嘅嘢食啦、嘢飲啦、地方啦，有啲咩遊戲場可以俾我哋玩啦，譬如去 shopping 啦、去旅行啦、啲酒店啦，有冇啲咩智能新科技？好長。